有機生活啊！4月份又同大家見面啦。嗱，今日咧正式就應該係清明4月4號。不過咧，今日嘅話題唔係講清明嘅。咁啊，其實咧，我早個禮拜咧已經翻咗香港㗎啦。咁大家都知道啦，我係最支持香港乜嘢㗎啦嚇。咁所以咧，一翻嚟冇耐，好似唔知第2日啦，我已經去咗睇一套香港嘅本地製作。咁今次又唔係講電影喎，只係咧，因為我睇嗰套戲裏邊有一啲內容，有一場戲咧就講有個人係可以入夢嘅。嗱，咁如果大家睇過呢套戲就知我睇咩戲啦，係邊個做都知啦嚇。咁咧就入夢呢樣嘢咧，就令我諗翻起我自己一個親身經歷。先講。嗱，我自己睇到入夢咧，我就即時咧就諗下，究竟呢樣嘢係真定假咧？講到好神喎，即係可以去到人哋嘅夢境入邊。咁我 Google 啦，咁但係冇任何嘢可以提供係科學好有即係科學嘅考究，就講呢樣係真定假定係點樣啊？就好似我哋平時講一啲啲神鬼嘅傳說啊，咁有人信有人唔信啦嚇。咁今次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就唔係好耐之前嘅啫，係幾個月之前嘅。咁就喺美國發生。咁我等大家聽完之後咧，你哋判決究竟件事係啲乜嘢啦嚇。咁件事就係我自己平時太太翻工，我就梗係查可夫司機㗎啦，車佢翻工就接佢放工。咁每日都係做呢啲嘢㗎啦。咁所以咧，我哋經過啲地方就好熟嘅，即係唔會話哎呀好陌生啊，去到嗰度會唔會點樣啊？冇，完全係黑埋眼都去到㗎啦。咁嗰日如是者又係翻到醫院附近，咁佢哋嗰個醫院咧就其實唔係一棟好似香港嗰啲咁一棟嘅醫院嘅大樓咁，嗰個係其實係一個大學城嚟嘅。咁佢哋入邊咧就好多棟，有10幾20棟咧，都同醫科有關嘅大廈。每一棟大廈咧有佢哋嘅專科嘅。咁我哋每日都經過嗰個大街轉入一個小路，個小路個角落啱啱嗰個位咧，就係一啲咧啱啱過咗身嘅病人，就擺喺嗰度嘅，即係啲即係叫做嗰啲唔記得啦，中文唔記得，是但啦大家知㗎啦應該咁咧。去到嗰個角落位咧，就再向前行咧，就紅綠燈啦。我而家咁都噏到㗎啦。紅綠燈咧，再轉右，然後過多2個街就到我太太翻工嗰個大廈。咁跟住我就會沿路翻轉頭，都係會經翻個 corner 位，就去到呢一個細細地呢個角落，就會轉翻右。咁呢個位咧就一定係紅綠燈嘅。紅綠燈，然後轉咗右咧within 5秒鐘嘅距離咧，又有另外一個紅綠燈，因為喺大學城裏邊咧，啲人咧就要講究安全啊，所以係不停紅綠燈要你成日都停車嘅。咁但係朝頭早咁早，你知啦，我講過啦，美國咧轉右係唔使等燈㗎嘛，紅燈可以轉啊。總之喺安全嘅情況底下，紅燈都轉得㗎嘛。咁嗰朝咧我都記得其實係應該係綠燈嚟㗎。咁我去到呢一個呢個細細地呢個角落位，即係擺放一啲啱啱過身嘅病人嘅地方啦嚇。咁我就轉彎5秒鐘，呢5秒鐘裏邊，我突然間好似即係空白咗嘅，係完全而家都唔記得翻呢5秒鐘做咗啲乜嘢，發生咗咩事。咁突然間過咗一段好短嘅時間，好似醒翻咗咁，望到前邊應該嗰個紅綠燈，我望到係綠燈嘅。咁綠燈嘅梗係直去啦，跟住去啦，係嘛？咁但係當時嚟講個速度唔係好快嘅車，係我諗都係如果講香港定係美國啦，都係10零20米咁，即係30公里啦，即係咁上下啫，即係唔會快嘅個速度。
咁向前行，咁但係我一睄到，喂，再前啲有車咁樣攔腰咁樣過喎，咁佢有紅燈喎，咁如果我睇到綠燈，咁佢應該係紅燈㗎啦，咁佢冇停車喎，我即時個反應就係、咦唔係啦，踩停架車穩陣喎，咁係嘛？咁一踩停，咁但係我即時又望到對方，佢又停喎，咁即係話佢都知道自己好似過龍喎，佢停低，我停低，咁我就話冇搞錯啊！咁早4點幾鐘咁樣衝過嚟謀殺咩？咁但係個距離大概有10零米，咁即係廿尺做到啦。我見到個對方個司機係一個女人嚟㗎，咁即係下意識，通常女人會對一啲突發嘅事咧都比較即係有少少震驚啦，即係唔會咁淡定啦。咁對方就真正係好淡定嘅，直頭佢又唔望我，佢就係向前望嘅啫。我望哇唔係話咩人嚟㗎你？我淨係諗咁啦咁但係跟住即時我有一個感覺，髮尾枕後邊咧浸涼。哇唔係啊嘛？咁神！經過嗰個殮房啊，我記得個叫殮房嗰個地方叫做，經過個殮房嘅地方，突然間嗰個腦空白咗幾秒，跟住好似會發生交通意外，而對方嘅揸車嗰個司機係女人，但佢好淡定，佢又唔望我，咁我繼續慢慢向前行，我就諗下，咦唔係啊嘛？你經過呢個地方好多次，即係我太太喺度返工都好多年㗎咯喎，我都揸過唔少次嘅經過呢個地方，突然間有一個咁嘅感覺，我話唔係真係嘛？嗱講到呢度，到而家我都判斷唔到當日發生嘅事係真定假，但係咧我始終咧就覺得好似啊，就係、龍秉基撞咗一個 X， 嗰個 X 大家都估到係咩啦嚇？咁但係呢件事我從來都冇同我太太講過嘅，呢幾個月我當冇事發生過。咁啊，直到早2日睇嗰個戲，有嗰個劇情出現啊，入夢啊，唔知真定假，咁就令我諗翻起我自己嘅經歷，唔知真定假。所以咧，大家聽完之後，你哋諗下。